歡迎你收睇我哋今集嘅 Holomark POV 嗱，呢個星期咧，我哋有好多正卡俾你睇嘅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哋買咗一個超巨型嘅 collection 翻嚟，咁裏面咧有 PSA card 同埋有啲好犀利嘅單卡。咁另外啦，我知道你哋等咗好耐，我哋終於會去做giveaway， 你睇下呢一盒正唔正呢？咁點樣贏呢？陣間你就知噶啦。咁我哋快啲去睇卡先。我知道各位呢都好心急，好想快啲走去參加呢個 giveaway。咁但係呢，我哋不如睇咗啲日本寄嚟嘅鑑定卡先。咁第一張呢，就係我最中意嘅平版比卡超鑑定卡，就係嗰一張 Pikachu Dark Phantasma。點解我咁中意呢？就係之前啊，我沉迷玩呢個 Pokemon Arceus 啊，真係好好玩嗰個遊戲。好，第二張究竟係啲咩呢？都係比卡超噶啦。其實我之前都講過，我哋嚟緊係會入好多比卡超，你應該喺我哋網站咧都見到。而呢一張呢，就係 Sun and Moon 嘅 Promo 比卡超啊。好，咁我哋呢，最後嘅一份件呢，裏面有好多張鑑定卡咁，究竟係啲咩呢？大家估唔估到呢？不如睇下啦。就係呢張 Zekrom 啊 ，VMAX Climax 嘅 Zekrom。咁其實呢，咁多張全部都係 Zekrom 嚟嘅。我一買呢，就買咗好多張，因為我覺得呢張真係好靚啊，趁佢好貴之前入手。我哋睇呢個勁嘅 collection 之前咧，不如我哋講下點樣可以參加呢個 giveaway 啊！好簡單㗎咋，嗱，只需要去 subscribe 我哋 Holomark 嘅 newsletter 咧，你就有機會可以贏到呢一盒噶啦。咁我哋下面咧會有條連結，如果你撳落去咧，你就有機會贏噶啦。我哋下個星期5月23號夜晚8點半咧就會 send 個 email 出嚟通知大家究竟邊個贏，所以到時記得 check 清楚你個 email 啊，唔好 miss 咗啊！好，咁我哋不如即刻去睇埋其他嘅卡先。嗱，呢一個 deal 咧就係同阿 Johnny 去做嘅。Johnny 多謝你啊，多謝你支持我哋 Holomark。Johnny 咧其實咧係住南丫島嘅，咁南丫島有樣嘢好搞笑嘅咧，就係佢可以收到信封嘅件，咁但係咧係寄唔到噶，所以佢要特登走出嚟咧去同我哋去交收噶，真係辛苦你啦。其實咧 Johnny 咧佢喺上年12月啊，應該上年12月咧就已經係開始喺我哋嗰度買嘢噶啦，所以我哋每一次咧收到南丫島嘅訂單咧，都應該係 Johnny 啊，我估唔知咧，好似南丫島得個5000幾個人啫喎。好啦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快啲講下裏面啲卡先。嗱，啱啱第一本嘅卡簿咧，你會見到，咦，點解有啲美版嘅？冇錯啊，咁 Johnny 咧佢亦都有玩美版嘅卡嘅。咁去到後面咧，你見到咧係有一啲嘅大師球啊，亦都有啲細波啊，細波仔。咁咧，裏面亦都有啲 Terrestrial Festival 啦，有啲 Pokemon 一唔一？咁呢本 Binder 咧就係全部都係日文版啊！你見到其實 Johnny 玩好多嘢啊，佢有玩細閃啊，有玩 V Card 啊，有好多唔同系列咯呢個 Binder。雖然啊呢一個 Binder 咧唔係我哋呢一個 deal 嘅重點，但係咧都想俾你哋睇下，因為有時咧其實我覺得揭下人哋個 Binder 去睇下，喂，究竟人哋收藏咗啲咩咧，同埋佢點樣去安排自己個卡簿咧，我覺得係好過癮嘅，好中意睇啊！我覺得佢呢個卡簿咧係好靚好正。好啦，咁我哋快啲入去睇重點卡好唔好？不過都俾你睇幾張嘅美版先啦。好啦，真係嚟咯，全部都係日文版，而啲卡呢係會越嚟越癲，又話俾你聽，因為呢度裏面嘅單卡真係好犀利啊！我見到佢呢，佢同我講，喂，我全部都係自己抽翻嚟咁滯㗎，所以我覺得佢真係好犀利。你睇下25週年嘅卡都有齊晒，我本身以為嗰張噴火龍都係25週年啊，原來唔係，不過都好靚啊！我覺得嗰張卡絕對唔好睇小佢。咁去到呢度啦，就係啲 SR card、SSR card， 正唔正啊？梗係掂啦，咁梗係要 show 下啲夢夢。好啦，咁但係呢，
我哋去睇最癲嘅卡之前呢，其實我哋可以望下啲鑑定卡先嘅，因為咧呢一個 deal 呢，其實佢個 highlight 個主題根本就係啲單卡 ，OK？ 咁但係呢啲鑑定卡呢，都有啲幾得意、幾靚仔嘅卡，好似呢張夢夢咁，又講夢夢咯，同埋呢張 Miriam 啊，哇好靚啊呢張 Miriam 卡。咁我哋即刻睇埋其餘嗰啲鑑定卡先。咁雖然呢度啲鑑定卡呢唔係好高價值，但係我覺得呢啲鑑定卡呢全部都好靚仔。嗱，而家真係入去重點啦，你望下先啦，你睇下佢幾乎 OK， 我唔開估啦，但係你慢慢睇落去，你見唔見到係咩系列啊 SV8A？ 究竟佢係中咗 God Pack 啊，定係佢真係逐張抽翻嚟啊？好誇張啊！我覺得，雖然啊，我知道你哋唔少人都有儲嘅，但係如果佢真係自己抽嘅話，就真係好犀利。哇！仲有 Lily 嘅 Full Force 啊，係咪好犀利啊？係咪真係自己抽㗎？我未抽過 Lily 嘅 Full Force 啊，我諗我呢一世人冇機會㗎啦。咁但係你唔好飛住啊，因為呢仲有好多張 SAR 睇，你繼續睇落去啊！最後尾嗰兩張先誇張啊！嗱，呢度呢就係 V-Star Universe 嘅超夢夢同埋噴火龍，咁梗係要攝張黑噴落去啦，係咪先？咁之後呢就係151裏面嘅 SAR， 嗱，我哋有噴火龍，有奇異花，同埋呢梗係唔可以少呢個水箭龜啦。咁但係重點卡嚟啦，嗱，你哋望啦，記得參加我哋個 giveaway， 下個星期我哋 POV 再見啦，各位。